Hello，同大仙有緣嘅網友，你哋好。大仙靈籤堂嘅目標係弘揚大仙嘅靈驗，有求必應，警惡除奸。有事要問係免費嘅，絕不收費。想人生順境，事事亨通，就要敬拜大仙啦。咁呢段片，講嘅事件真係非常之令人傷感嘅。咁啊，話說琴日啦，10號，咁啊太古城廬山角發生咗一單朝早個媽媽就跳樓啦跳啦咁到夜晚又到個女女12歲嘅女女跳埋，咁即係一日之間，咁啊媽媽同個女女都變咗都係自 S 啦。咁啊，一路聽到好多YouTuber 就講呢件事件啦咁啊好多就最先就鬧即係點解啲相關部門啦，又話有心理專家，又話成咁咪評估個細路女話冇事啊，俾佢翻屋企啊，搞到即係再次有啲咁難過嘅事件發生啊咁啊最先聽到就係咁啦即係都怪晒即係相關嘅部門冇做好啦咁啦。咁啊，就係今朝啦，咁啊聽到有位 YouTuber 啦咁啊灰星人嘅片啦，咁啊裏邊講翻關於啦咁啊原來呢件事咧就唔係相關部門冇做嘢喎做齊晒噶啦原來咁啊做齊晒，咁啊因為嗰個女女即係表面真係好平靜咁啦咁啊變咗就冇特登咩啦，咁啊兼夾佢有爸爸陪佢翻屋企，咁啊諗住係冇事啦咁點知個爸爸同個女女翻到屋企之後，好似係10幾分鐘啦，咁個女女就跳啦，咁就大家都唔會知道有啲咁嘅事啦，係咪？同埋嗱，我哋因為而家係即係信黃大仙嘅，同埋都聽黎師傅講好多相關啲即係命數嘅嘢，有時啲嘢真係冇得避嘅。避唔到噶，唔係話你做齊晒啲乜嘢功夫就避得到噶。有時做齊晒做好晒都未必避得到噶。因為點解啊？呢啲係佢哋即係媽媽同個女女嘅命數命數冇得解釋噶咁咧，同埋咧聽翻啦原來個媽媽咧即係個工作係好專業噶噃係社工嚟噶噃。亦都係同呢個即係精神相關嗰啲嘅有問題嘅個案嘅喎，跟進呢啲，咁變咗而家其實個媽媽都真係自己，即係講得難聽啲就係自身難保啦。我以前都出過啲片講啦因為我嘅工作經驗都遇到好多社工㗎我都話啲社工咧好多都係咧能醫不自醫特別係嗰啲男嘅社工原來咧啲財務問題咧非常之差噶呢個堂堂嘅社工竟然要問人借錢周圍仲要係啲細數目啫喎，1、2千都要問人借喎。另外一個咧就係挪用晒佢監管即係去跟進嘅 case 嘅人嘅錢銀喎哇咁都得噶喎，所以咧我都話咧。其實好多社工都真係能醫不自醫我遇過有一個仲話要攞刀攞刀仔對付我㗎，因為係咪離晒大譜咁好似呢個媽媽咁，即係個工作係咁專業啦，點解都要做啲咁嘅事咧咁我自己今朝心諗，我話唔通佢間屋係有問題，因為嗱唔係我想導人迷信，唔係我想咩㗎，其實。住嘅屋真係好大影響㗎你以為哇住豪宅住啲中產嗰啲地域嘅一定好唔係㗎啲屋咧即係屋有屋運個屋同個人一定要配合啦。有啲屋咧真係住咗入去咧冇日好㗎，冇日安寧㗎甚至發生好多事㗎好似嗰個曱甴屋咁啦我都同佢問咗，哇！我下簽喎，唔好愛啦，盡量咁但係佢話太太唔信呢啲㗎，照去咁照去睇翻，都係繼續係咁啦，曱甴屋啦咁同埋我都話啦，見佢有一排黑色咁樣轉咗，一定係有啲人去世之類嘅，
咁所以咧，即係問到啲屋啊唔好啊，就真係千祈唔好唔信邪啊，唔好去走去，即係拗啦嚇，因為你唔係神仙啊，神仙嘅指示都話間屋有問題，唔好去，咁你都要拗頸繼續去，咁啊自己即係講得難聽啲就自己攞嚟咩啦，咁咧。咁我聽完呢個 YouTuber 講呢單咧，我即時就諗我話唔通呢個太古城廬山閣呢間屋係有問題咁啊頭先咧又試用我話真係非常靈驗嘅電子靈籤問咗啦，攞到個籤咧竟然係你得到了第40籤，我睇到40籤，我都覺得40歪啲音就係咩啊？死實40死實。而家結果兩個都自 S 走咗啦，咁你話係咪真係死實啊？咁再睇翻啦嗰個籤文裏邊啦所講嘅嘢咧，哇！原來好多咧都好講得啱噶好講得啱噶，同佢嘅現實係講得好啱噶。咁所以而家過後啦啲人點講？佢哋即係相關部門做得唔夠妥善啊！我再可以講一次，你就算做得點妥善，哇點樣滴水不漏，唔通你真係貼身24小時，日日無時無刻揾啲專家揾啲人跟實佢，亦都冇可能啊，係嘛？呢啲即係佢個人生會遇到啲乜嘢事咧原來好多時真係整定㗎，有時真係避都避唔到㗎，避唔到㗎咁我呢度咧，真係無話可說啦，唯有就祝福呢個媽媽同個女啦即係一路走好啦唔好再人哋話自 S 嗰啲不斷每日重複同一段時間同一段嘢不斷咁重複做到都唔知幾時何日了結嘅。咁我呢度咧又係好似講嗰個周佩儀咁啦，如果佢嘅家人相關人士聽到我呢段片，咁不妨可以揾我，因為我都話我自己親身嘅經歷親朋戚友嗰啲事，我就係求大仙嘅指示，點樣幫助咗佢。咁佢而家去咗嗰個家庭非常之好，非常美滿。咁好幸福，咁我就即係我覺得大仙嘅錢真係幫到人嘅，希望佢睇到我呢段片，聽到我呢段片，可以揾我絕對唔會收費嘅，放心，我哋唔係神棍嚟㗎，我係黃大仙嘅得力助手，我要弘揚大仙嘅靈驗，我希望多啲人信奉大仙，幫助到佢哋，咁咧。都睇下嗱呢段，今朝我睇到嗰段新聞啦咁嗰兩母女啦佢10號琴日啦朝頭早啦，因為教育嘅問題咧就爆發爭吵啦。咁跟住12歲嘅女咧聽到媽媽喺房中大叫啦咁入到房咧發現咧佢已經即係跌咗落樓啦倒卧喺平台啦。咁送院後證實不治啦。咁個女童咧隨即亦都被送院嘅，警方通知咗社會福利處啦，跟進個案。其後咧，女童就由父親啦陪同返家啦，因為啲專家評估佢好平靜，好冇事咁就亦都佢因為有爸爸陪啊嘛，係嘛，咁所以就俾佢返屋企啦。咁點知佢返到屋企10幾分鐘就又跳埋亦都係走埋啦。咁事件就引發喺即係社會廣泛嘅關注啦有網友表示啦，母親墮樓不治咧已經係悲劇啦。咁當日亦都輕生咧，更加令人痛心啦。咁相信如果女童喺事發後咧得到家人或者社工嘅妥善監護啦呢場悲劇或可以避免啦。即係我覺得唔係好認同嘅，因為你冇可能係做到滴水不漏咁樣去睇實佢嘅，你始終佢個命數係會走到呢一步咧你真係避免唔到嘅。呢啲人差館用啲咁嘅什麼嗰啲咁嘅充電嗰啲線
嗰啲咁嘅線都話可以吊頸死嘅，咁你諗下，即係冇可能避到嘅。如果係需要，即係佢會經歷呢啲事件，真係避不到㗎嚇，未必避得到嘅。除非你一早知道，即係一早好似咁啊，原來問錢呢間屋唔得嘅喎，唔好嘅喎，隨時有嘢發生嘅喎，咁避免唔入住呢間屋，可能就有機會避到。因為你唔去住，你都住咗啦，咁你話係咪一步步即係走向嗰個簽文所講嘅嘢啊？所以點樣真係避唔到㗎。咁啲人點樣話？加強啊嚇，社工嘅支援服務啊，能有所加強喎。你點樣加強啫？啊，佢真係要走到呢一步嘅，我覺得真係加強唔到㗎。我覺得就絕對係啦。咁啊，下邊嗰啲其他就唔睇啦嚇。不過就覺得，點解我媽媽自己係一個咁有專業啊，咁已經係幫助人啊，精神科嗰類嘅個案嘅人，竟然自己都行到呢一步咧？即係你諗下呢個真係解釋唔到啊嚇！佢就即係咁，自己咁專業嘅，就即係應該自己識得啊，開解自己啊，係咪先？冇理由做啲咁即係咁令人百思不得其解啊，係嘛？即係你點解要搞到自己咁樣啫？係咪先？所以呢個真係，我覺得就係命數啊，命數，絕對覺得係命數啊！啲人話可以避免，我覺得真係未必避免到嘅，真係未必避免到，因為你已經喺呢間屋度啦嚇，即係你已經係走入呢間屋啊所行嘅路啊嚇，所講嘅嘢啦嚇。嗱，咁啦嚇，我想俾大家睇翻啦嚇，絕對啊，唔係假噶啦嚇，冇花冇假嘅嚇，絕對係問到第40籤絕對係40籤。嗱，你求得了第40籤40死實，你諗下幾唔好係咪啊？咁咧，嗱，另外想再俾大家睇埋啦嚇，嗰啲籤啦嚇，嗰個內容啦嚇，即係我就話啦嚇，原來嗰間屋咧真係會帶領你引到去，即係一路行去嗰個情景啊！嗱，呢個大仙籤啦，第40啦，百財歲琴啊！你諗下，歲琴啊，下籤啊！呢支籤咧就係講呢間屋個運勢啊！嗰四句就係話啦，人世之陰能有幾？歲琴都為子期亡。嗱，幾大個亡字？死亡亡。墳前灑盡千行淚，有墳頭、山墳、墳，隔別陰陽各一方。咁而家肯定係隔別陰陽各一方啦。哇！所以呢間屋真係非常之差㗎。你話如果你晨早問到呢間屋唔啱㗎，千祈唔好入去住啊！咁我覺得呢件事件就真係未必可以發生啦。因為你冇入呢間屋度啊嘛，你入咗呢間屋，你成個局就係要你焗住要係咁啦，要係死亡、山墳、陰陽各一方。嗱，呢個真係絕對唔係我作㗎嚇，有憑有據㗎。成支籤都係講死亡、山墳、陰陽相隔、天各一方。嗱，陰陽相隔、天各一方。哇！此籤係下籤，既有悲痛之象，百事不利，亦有失物之意，顯示本身才華冇人賞識。求得此籤者，宜平心靜氣，修身力學，退守一段時間，待世復出。咁佢就唔執平心靜氣咯。而且講嚟講去，最慘就係呢間屋係非常之差嘅屋，非常之差下籤嘅屋。你哋一家入咗去住，就係走入呢個咁嘅，講得難聽啲就死局啦，冇法子。講佢嘅運勢啦嚇，行咗滯啦，病流年啦，人不吉，分日無緣啦。
咁你而家嗱，太太都走埋啦，咁肯定啲婚都無緣啦，連個女又走埋啦，點會係有緣啦？係咪？求財就空啦，啊茫茫事啦嚇，勿向前啦。宅咧就要修善修德啦，乃安然啦。宅要修德。唔好意思啊。sorry。宅就修善，乃安然。咁啊，流年啦，不利唔利啊。事業啦，又停滯不前啦，外界環境唔好要靠自己努力。咁呢就唔知係咪佢工作上邊又有問題啦？呢個母親嗰度唔知啦。咁財富唔好理佢啦，自身啦，常有突然而來嘅麻煩，要憑定力去化解。咁啊，肯定佢唔夠定力啦，係咪先？即係咁魯莽。家庭啦，家中嘅風水啦，大有改善嘅必要。咁而家都冇得改啦，仲有咩改啫？冇得改啦。呢間屋太過差，根本冇得改。得先。其他都話呢度講佢健康四肢會有小毛病。嗱，最緊要呢度如有神經衰弱，一定要開解自己。哇！我覺得呢句好講佢媽媽，即係佢即係講得咩知咧？好似成日接觸呢啲即係有關呢個精神嘅個案，即係隨時自己都會走火入魔尤其是個定力如果唔夠隨時都自己都舐埋嘢嘅。即係我覺得佢自己咧都係神經，即係神經嗰方面都可能有問題啊！你諗下，即係咁乜嘢，咁就嘣一聲就自己跳落去啦。咁你諗下乜嘢後果都唔顧即係完全唔識得開解自己咯。友誼佢話靈籤暗示朋友就好難幫到佢，卻易連累佢，咁而且即係佢同佢女女又呢啲學業問題呢，佢又唔知有冇同啲屋企人或者咩人申訴喎。咁啊總之如果你申訴人哋幫你唔到，兼夾即係越開解你，你就越走火入魔風水啦。靈籤暗示啦，失運恐有害就肯定係啦咁自身啦多事啦，恐傷神啦肯定係啦，呢個肯定係好傷神啦。咁所以咧，成支籤都係好講到佢呢間屋非常差。咁佢就一家三口啦入咗呢間屋。間屋就算你點樣係中產階層嘅，都係冇用嘅，因為呢間屋絕對係唔適合你哋住嘅屋。死亡、山墳、陰陽相隔、陰陽各一方，絕對係呢間屋嘅問題所在。咁咧，即係覺得，點解要係有啲咁嘅事咧即係人生真係無常無奈咁但係，即係我覺得啦就算自己冇遇到啲唔好嘅事，即係如果你哋成日聽到我呢度講呢啲籤點樣靈驗法我覺得咧不妨即係喺重大嘅決定即係會影響到自己即係佢個前景嗰啲人生嗰啲事上邊咧，真係一定要問清問楚一定要即係請示下神靈，問下黃大仙然後先至去做個決定。因為人你始終唔會預知你將來會遇到啲乜嘢噶嘛，但係神佢可以話俾你聽，佢可以提示你
即係邊啲應該做，邊啲唔應該做。即係如果神咁早問咗呢間屋到底好唔好即係啱唔啱係咪一個好嘅屋好運嘅屋咁樣如果求到哇呢啲咁嘅簽下簽咁多呢啲嘢，如果你都要夾硬都要係真係唔信照去嘅，咁真係冇法子啦。但係如果你自己平時有修善修德係嘛，即係你就問到呢支簽，哇！你睇完咦個啟示係咁樣㗎，哎呀就唔好要啦係咪？咁唔好要，隨時就避得過㗎嘛係嘛？但係你唔信又冇乜做去修德嘅事善行嘅事，咁隨時真係冇得講嘅。但係真係冇法子啦即係唔發生嘅事都已經發生啦。咁我覺得咧，佢呢間屋哇，即係如果個爸爸再喺度住咧我就覺得真係唔識點講啦。可能佢爸爸就頂得順嘅喎，唔出奇嘅喎，因為男士佢始終嗰啲氣勢都唔同噶嘛，係嘛？咁我真係好希望咧佢哋嘅相關家人親朋戚友如果睇到我講呢段片，我希望佢揾我希望我盡我黃大仙得力助手嘅能力求大仙幫助佢哋咁再次喺呢度啦即係唯有即係同佢媽媽啦，同個女女啦，再次講聲一路走好希望佢哋來生有個好啲嘅人生。